星期一到星期五6節喎，7點到11點，唔知有冇位啊嚇？嗱，咁我啱先同大家講過啦，我自己啊唔係好介意腸粉皮厚嘅。如果介意咧，其實就會唔係太中意啊。確實幾厚，但係咧夠滑嘅。咁當然也唔少得一對喜字啦。呢杯咧係固定咗喺上邊拎唔走。咁呢度就係新義泰啦。我哋埋去睄下個門口，其實已經冇嘢賣㗎啦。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而家係朝頭早，差唔多8點啦。哇，落咗差唔多1個星期嘅雨啊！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倉邊路。今日我會同老婆過去飲早茶，就係去前邊秉正街嗰度，中山4路秉正街嗰度有一個叫唐人軒嘅餐廳，就係嗰度嘅啫。大概係10年8年前啊，個女啱出世無耐咧，同老婆成日去嗰度嘅。不過當時佢嗰度環境唔算話非常之好啊，好多人食煙仔嗰啲咧。咁但係經過咗咁耐啦，嗰度環境變得好好咁啊，但係價錢一如以往咁經濟實惠嘅。趁住今日停雨，我哋就過去飲翻餐早茶啦。飲完早茶之後呢，我就會同大家喺附近行下，又唔知佢會唔會去買餸呢？買餸就同佢一齊去啦。如果佢唔買餸，我哋就喺附近行下倉邊路啊、秉正街各種嘅出發。咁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因為我以前外公住呢邊㗎。我記得80年代呢，究竟係85、86、87嗰啲呢，我真係唔記得咗啦。咁有一次咧，我爸爸請客啊，請我外公食飯啊嘛。咁啊，就嚟前邊呢度酒店。如果有嚟過廣州嘅香港觀眾，可能都會比較熟悉啦。前邊叫富豪酒店啊。喺80年代啊嚇，可以喺度開到一間叫富豪酒店。咁啊，我記得當時咧，佢應該係港資㗎。咁啊，講明佢都幾叻啊嚇，做生意。而家佢都仲喺度㗎。咁啊，至於而家近嚟變咗海運酒家，未聽過。咁啊，當然啦，呢度都係有得飲茶食飯。我仲記得以前呢，當時我爸爸請我外公食飯嗰晚呢，我最記得有道菜叫做沙律雞啊，係啊，即係以當時嚟講呢，喺廣州真係少見。咁當然依家都唔多見啦，都係一啲比較新派嘅菜。仲有好多嗰啲酸甜骨啊，都係好好食嘅。咁當然依家已經變成一個便捷酒店。好，咁我哋快啲行啦，老婆已經行咗去前邊。咁啊，鏡頭嘅前邊呢，其實就係中山4路啦，中山5路啊，轉左就中山3啦，咁啊轉右就係中山5路。好，同大家講下嚟呢個餐廳嘅交通路線先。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中山4路，咁啊呢條路行入去呢，就係秉正街啦。咁佢好得意嘅，佢係喺一個大廈嘅旁邊，呢度上去好似係4樓吧，我都忘記咗幾樓啦。咁附近呢，老城區係好多茶飲嘅。除咗呢度呢，對面仲有間武林廚神，亦都係唔錯。星期一到星期五6節喎。7點到11點，唔知有冇位啊嚇？好，咁啊又嚟大家最喜愛嘅獨餐牌時間啦嚇！咁啊啱先喺大堂都睇見啦，佢哋嘅價格呢個鐘數係6折嘅啫。咁即使係最貴嘅超點呢，呢個超點去咗邊啊？即使係最貴嘅超點呢，譬如話蝦餃咁啊嚇，都只係24蚊。咁如果24蚊打埋6折嘅話呢，大概18蚊左右啦。咁即使話換句嚟講，最貴嘅餐點也就只係18蚊嘅啫。咁啊，同大家講下我哋今日會食啲咩先。首先呢，呢個唐人軒呢，其實都係環市東路63層喜愛軒旗下嘅分店嚟㗎。咁佢哋呢度都係有主打婚宴嘅。咁但係當然我哋今日係過嚟飲茶啦。嗱，譬如話喜愛軒蝦餃，當然唔會少得啦，24蚊一份。又或者蒸鳳爪，亦都係24蚊一份嘅。嗱，咁我哋呢係會點呢度最出名嘅蛋散啦，檸蜜脆蛋散中點嘅啫。咁但係呢，因為今日只有2個人過嚟啊，大家睇下下邊
蜆芥鯪魚球都有，哇！呢味餸呢味點心真係少見啊！咁第二味呢，我哋係會食個粥嘅，因為都凍咗咁多日啦，落咗咁多日雨，食啲粥暖下個身都係幾好嘅。狀元及第粥。咁第三個呢，我哋就會點一個牛肉腸啊，咪香西牛肉腸，亦都係大點嚟嘅。原來佢哋呢度咧都幾多嘢食啦，合桃包就梗係唔少得啦，燕麥包仲有呢個懷舊火腩包啊，又或者蟠桃壽包。哦，咁梗係啦，因為佢哋呢度係主打婚宴啊、生日宴咁噶嘛，壽包梗係有嘅。咁同埋呢個呢，紅米腸就勁啦，28蚊唔打折喎。啊，啱先呢望咗眼都唔敢繼續望落去嘅。咁啊當然啦，仲有其他嘅，譬如蘿蔔糕啊、芋絲糕啊、馬蹄糕都係有嘅。先咧，我哋睇見隔離台啊上一籠叉燒包，好似好靚咁喎。咁啊，我自己就麻麻嘅，但係老婆好中意食叉燒包，而且佢話咧整到好靚嘅喎，見到個叉燒包個造型。咁啊，大點原價16蚊，而家打埋折10蚊都唔使。咁所以我哋就再叫多籠叉燒包。至於另外叫嘅腸粉咧，亦都上咗嚟啦。咁呢個腸粉咧都係大點嚟嘅。都係10蚊雞嘅啫，啊打完折之後，未打折之前就16。好，咁我哋食啦，因為仲未食早餐嘅我哋。有1、2、3、4、5、6嚿啦，咁啊裏邊係牛肉碎嚟嘅，但係咧就放得好多㗎，係啊，譬如話好似呢一嚿咁啦，咁啊佢豉油咧係後上嘅。好，咁我唔客氣啦，等我睇下佢有冇同外邊嗰啲小店啊、元記嗰啲咁嘅味先。比較馬蹄。佢個腸粉皮咧好軟韌啊，冇去銀記食到嗰啲咁爽滑咁薄嘅。咁啊但係我自己咧就比較喜歡食啲厚啲嘅皮嘅，其實。再俾個角度大家睇下。嗱，咁我啱先同大家講過啦，我自己啊唔係好介意腸粉皮厚嘅。如果介意咧，其實就會唔係太中意啊。確實幾厚，但係咧夠滑嘅，唔似話嗰種好似食緊雞蛋腸嗰種感覺㗎。咁另外咧，我好中意佢哋啲豉油啊，教得好好，係甜口嘅，9個幾10蚊一碟腸粉，有6嚿，所以咧怪唔得咁多街坊一早過嚟呢度飲早茶啦。嗱，咁佢哋呢個餐廳咧近年係重新裝修過㗎啦，環境亦都好咗好多。咁我哋坐喺嘅位置咧係卡座嚟嘅。咁啊呢度茶位稍貴啦，但係環境勝在夠好啊嘛。食埋嚿腸粉，咁就準備食粥啊嚟啦，冇錯。底粥。好，咁我哋嘅及底粥嚟咗啦。呢個都係大點嚟嘅，亦都係9個幾銀錢嘅。打完折之後，咪見到上邊有啲炸碎啦，有啲葱啦，同埋呢個應該係豬潤，係啦。咁啊應該仲有火腩絲豬潤，話佢啲豬潤放得幾多，個豬肉片嚟嘅。豬潤、豬心，類似少少一個豬雜粥喎，豬潤冇錯啦。好，咁我哋開始食啦。佢呢個及第粥咧有啲似豬雜粥啊嚇，不過咧料都係幾多嘅。好，咁我就唔客氣啦，我就梗係最中意食豬潤嘅啦。哇，幾大抽！其實呢碗粥咧雖然睇上去份量唔係好大啊，但係啲料夠多，而且如果咁多料嘅話咧，去外邊嗰啲華輝啊、銀記咧10蚊雞真係未必得，11、12啊可能都要，係啊。但係咧華輝佢哋咧就會粥底會多啲啊，但係料咧其實係冇咁多嘅。呢度7點鐘就開門啦，一早過嚟呢度坐個靚位。點解咧？我哋廣州人咁中意飲茶咧，我同大家分析下。第一，我哋係唔會嫌個茶位好貴，咁當然平啲就好啦。但係咧，好多時候茶位同佢嘅環境係有關聯嘅，同服務都有關聯嘅，一分錢一分貨啊嘛。但係嘢食咧，悉隨尊便，你覺得佢平嘅，你咪食多啲咯；覺得貴，咪食少啲咯。而且仲有一個好大嘅原因係咁嘅，尤其喺老城區啦嚇，去到夏天嘅時候咧，廣州啊朝頭早咧好早就會好熱㗎啦。通常嗰啲老人家
後生仔女啊都會嚟茶樓打躉飲早茶，瞓得晏啊星期六日，咁咪10點零鐘過嚟攞位，咪 hea 下一個朝頭早，咁啊食啲嘢啊，又唔使自己煮，係咪天氣熱啊嘛？咁啊另外咧如果有時候落雨啊剩啊嗰啲，過嚟飲餐早茶，慢慢形成咗一種生活嘅習慣，咁啊所以咧廣州人中意飲早茶係有原因嘅。咁相傳及第粥啊，點解叫及第粥咧？原來係咁嘅。其實古仔咧係有幾個嘅，我上網查詢過啦。通常佢都係講一啲窮秀才啊，佢喺未考取功名之前，咁梗係冇乜錢噶嘛，係咪？遇上貴人請佢食粥啊，裏邊咧就攞啲下水，譬如話好似呢啲豬心啊、豬潤啊、各種咁嚟俾個狀元爺食咗，就狀元爺啊嘛，考中狀元咯，咁咪梗係要翻嚟報恩噶嘛，係咪？咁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中國故事嚟，喺食物裏邊咧都係有咁多故事，既有報恩啦，又有高中狀元出人頭地啦，咁所以咧我哋都好中意食及第粥嘅，快啲食啦！好，咁我哋個叉燒包又送咗上嚟，呢個都係打完折之後，亦都係唔需要10蚊嘅啫。不過我自己對叉燒包就麻麻嘅，咁啊但係既然一場嚟到，冇理由唔試下噶嘛，係咪？咁你個叉燒包揸上去咧，因為而家冬天啊，所以咧摸上去唔覺熱，其實係好熱嘅。咁啊見到有啲餡流緊出嚟喎，食啦。因為我自己唔中意叉燒包咧，我係唔太喜歡佢嗰啲醬汁嘅味道啊。係啊，老婆就話好中意叉燒包喎。搣開叉燒包，睇見裏邊嘅餡都幾多喎。有時唔好食嘅整得。嗱，老婆已經喺度試緊佢嘅叉燒包啦。呢個係搣開咗，另外一半未食嘅。睇見上邊咧包啊嗰部分咧係真係好軟好腍嘅。叉燒包梗係要趁熱食噶嘛。同埋老婆都話唔會好多肥膏。我之所以唔中意食叉燒包咧，我就係唔中意佢裏邊太多肥嘅嘢。食咗一嚿之後咧，我係一個唔中意食叉燒包嘅，但係我覺得呢個叉燒包幾好。最起碼係啱我口味啦嚇。佢裏邊嗰啲餡料唔會太肥。好，咁我哋就埋咗單啦。嚟到呢個鐘數9點3個字，哇！睇見客人都幾多喎嚇。咁啊，始終咧因為落咗幾日雨啊，佢哋屈咗喺屋企幾日噶啦嘛。咁啊，趁住今日天氣好，就落嚟飲茶啦。咁佢哋呢度餐廳咧，大多數都係好似呢種咁嘅沿海嘅。咁佢哋呢度咧，除咗啱先我哋坐嘅卡座之外，仲有大廳呢部分。大廳呢部分其實就係飲宴居多咯。哇！呢度都好多人啊。咁既然做得主打婚宴嘅餐廳，梗係唔少得有啲裝飾啦。譬如話佢哋呢幅牆嘅茶壺咧係好得意嘅，係有呢啲天賜良緣啦，又或者呢種永結同心嘅茶壺擺喺度裝飾。咁當然也唔少得一對喜字啦。呢杯咧係固定咗喺上邊拎唔走嘅。咁影片接落嚟呢部分咧，我就會帶大家去倉邊路啦，同埋秉正街附近行下嘅。大家知唔知道倉邊路點解叫倉邊路啊？我哋落去再講啦。咁我又食飽飽啦，個蛋散比較遺憾冇嚟到，等咗實在太耐啦。最終埋單係45蚊嘅，咁啊茶位貴啲啲咁多啦，圍到8蚊一位茶，咁但係有咁嘅環境坐，而且咧其他點心咧係真係超級平嘅。好，接落嚟呢一部分我哋會翻去倉邊路。啱先咪考過大家，知唔知倉邊路點解叫倉邊路嘅咧？原來呢個名係好古舊嘅啦。我哋過去再講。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就係中山4路啦。咁啊，我哋過到去對面呢，就係新以泰大廈啦。大家以前仲記唔記得新以泰係做乜嘢嘢嘅呢？係賣體育用品嘅。咁啊，當然啦，佢哋有自己嘅物業，就梗係冇咁容易消失嘅呢啲品牌。但係至於你話佢生意呢，應該係冇乜㗎啦。以前呢，仲會嚟呢度睇下啲體育用品，譬如話羽毛球拍啊、運動鞋咁嘅。依家莫講話佢哋啦，連實體啊都比較難生存得落去啦。即使嗰啲大品牌咧，都係開間分店喺度，作為形象展示嘅啫嘛。好多人都係上網買嘅，咁所以新以泰亦都漸漸式微啦。咁至於喺佢後邊嘅咧，就係電大啊。以前有冇人嚟過呢度電大咧？咁以前咧又係國企嗰個年代啊，我喺度做工，公司有另外一個分點啊，喺呢度係做旅行社嘅，教育旅行社啊。哇，聽見有火燭車聲添。
我哋快啲行啦。咁呢度就係新義泰啦，我哋埋去睄下個門口，其實已經冇嘢賣㗎啦，淨係得翻一個係冇啊，一個寫字樓咁嘅形式嚟嘅啫。咁至於旁邊就係電大啦，係啦，廣州開放大學。咁另外喺電大隔離咧，亦都有剛才同大家提及過嘅武林廚神，都係飲茶嘅，而且佢比較好嘅咧係全日茶市，價格稍為貴啲啲咁多，不過都係一個可以接受到嘅範圍之內嘅。你開得老城區點會接受唔到啊？係咪？好，咁我哋而家翻去倉邊路。咁話說咧，倉邊路從字面嚟睇，梗係喺個倉邊啦，係咪？咁究竟係咩倉咧？原來話說去到秦朝嘅時候啊。咁啊，呢度係一條河嚟嘅，一條溪啦。條溪咧就叫金溪喎。咁呢啲資料都係網上揾嘅。好多時候咧，有當時因為需要用水路嚟運啲鹽啊，呢度附近有個鹽倉嘅，咁啊，所以呢度就叫倉邊路。其實前邊有條街叫舊倉街，因為我都唔係好記得，而家仲喺咪度啦。當然嚟到依家倉邊路最出名嘅就梗係前邊嘅中級人民法院啦，係啊。我哋會喺呢度行入去叫照耀巷，就喺呢度行入去睇下裏邊有咩得意嘅睇。老實講，我未入過㗎嚇，我真係一次都未入過。咁都係一啲廣州舊街舊巷嘅格式咧，不過唔知會唔會係掘頭嘅咧？就係呢度啦，照耀巷。咁喺手機地圖上邊睇咧，其實佢係可以穿翻出去中山四路嗰邊嘅喎，唔知係咪咧？咁如果係可以嘅，我哋就會要穿翻出去秉正街咯。咁啊，有好多觀眾咧，亦都講過，哇！呢度以前有好多舊嘅醫院啊，各種咁，但係其實咧，我嚟到呢度已經係揾唔到㗎啦。照耀巷。喺前邊可以轉翻往右嘅，咁我哋就喺前邊往左轉，咁啊呢度就係照耀巷，咁啊睇見都係一啲8層嘅樓啦，而且咧呢啲舊嘅居民樓咧，點講咧？其實裏邊環境係幾舒服嘅，同埋陽台都幾足嘅咯。咁啊最緊要近去飲茶啊嘛，係咪？一陣就嚟。去飲茶嘅地方就特別近呢度，哇！我真係第一次聽呢個名啊，唔知有冇老街坊清楚？因為叫離局街啩，係啊，離局街啊，我應該冇讀錯啦嚇。就話自己成日喺呢度生活啊，阿媽又喺度住，真係第一次聽呢啲名。咁啊，前邊轉翻出去往右轉就會去到中山3路嘅。咁前邊咧，我哋就終於嚟到炸粉街啦。係啊，炸粉街就而家就變成咁樣樣嘅。呢度一路行翻過去咧，係可以過到去炸粉街市場啦。係啊，咁其實未到市場嗰部分咧，已經見到，都幾旺喎，好多呢啲小商品喺度賣啦。因為始終正如剛才所講嘅，因為今日咧終於停雨啦，落咗幾日雨，啲市民咧都好似我咁，悶悶地就出嚟行下嘛。咁未到市場咧，都已經見到有好多呢啲鋪頭啦，賣緊生果啊，又或者一啲小商品啊、菜啊咁樣樣嘅。嗱，呢檔仲喺度賣緊燒肉添，38蚊斤，幾大隻燒豬。炸粉街呢度唔行啦，呢度留翻下次先。我哋繼續往前行，會過去秉正街嗰個方向睇下嘅。嗰度都好多古靈精怪嘢嘅，因為我姑姐咧係住喺呢度附近嘅。以前經常會過嚟佢屋企咯，咁都會行秉正街嘅，而且嗰度咧仲有秉仁街添，好似有間小學叫做秉仁街小學，好好笑嘅。因為唔知我有冇記錯，合併咗秉正街小學啦。我哋而家都過去睇下嗰兩間小學，唔知係咪兩間咧？去咗再講。咁我哋就出翻嚟中山3、中山4路呢度，中山4路嚟嘅。其實呢度咁正前方咧就係秉正街，我哋會喺度穿馬路過去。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以前喺小學前面呢個位置咧係一個臨街嘅鋪頭嚟嘅，係有一好長一段路咧都係臨街嘅鋪頭嚟嘅，好多嘢賣，而且價格都唔貴，因為佢係地鐵上蓋物業啊。
但係依家咧就冇辦法啦，因為係地鐵上個物業，所以佢哋一路都冇再攞嚟發展，甚至連做停車場都冇嘅。咁再往前行，我哋而家就嚟到丙正街啦。哇！丙正街呢幾年變化都幾大喎嚇。譬如丙正小學以前咧冇咁靚嘅丙正小學，係好細好凹凸嘅一間小學嚟嘅，就俾我感覺。咁但係而家咧嗱，路面亦都擴寬咗啦，小學亦都學生越嚟越多，因為始終附近咧名校較多啊，所以咧丙正街小學都越嚟越受歡迎咯。係啊，附近有咩名校？13中啦、16中啊，各種啊。好，咁我哋就繼續往前行。咁依家已經係差唔多10點鐘噶啦，小學生梗係返晒學噶啦，裏邊亦都好熱鬧啊嚇。佢呢個學校咧面積唔算太大嘅咋，但係勝在喺老城區嘛，亦都係好正常嘅。附近嘅街道都係好有歷史嘅。丙正祠得名係由漢代光和元年，即係公元178年，距今已經1800幾年嘅歷史㗎啦。除咗剛才所講嘅倉邊路以外咧，丙正街啊、倉邊路呢啲咧，都係一啲好有歷史嘅街名嚟㗎。喺廣州咧，類似嘅街名其實亦都有唔少，慢慢會用翻以前嘅名。面前咧仲擺咗2個石像咧，應該就係紀念剛才嗰2位歷史人物㗎啦。丙正不臥。好，咁我哋就繼續往街裏邊附近逛下，睇下有咩古靈精怪嘢。因為喺呢度係可以穿翻出去德政路嘅，我哋都去德政路都望望啦。係啊，同剛才睇過嘅集訓街啊嗰邊一樣啦。都係一啲好有40-50年歷史嘅屋，大概睇上格局都係80年代左右起嘅屋咯。因為呢個鐘數10點幾啦，路面冇人，亦都係人多。今朝過到嚟嘅時候咧，8點鐘未夠啊，好多人返工，來來往往非常之熱鬧。又見到有好多早餐店啦，係啊，各種嘅都會有嘅。好，咁我哋就會喺前邊穿返出去。我記得咧附近仲有個叫丙人街嘅，但係好似條路名冇咗啊，還是點咧？嗰陣時我揾地方揾得唔啱咧，如果有熟知嘅觀眾請告訴我好唔好？咁又同大家食完早餐，又睇過附近嘅街景啦。倉邊路係好有歷史嘅一條路嚟嘅，即使連路名都仲係用翻差唔多2000年之前嘅路名嚇。丙正街呢度也是如是啦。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拜拜。